佢哋飲咁多酒去。世伯，春妹，咦，光 Sir， 乜咁錯檔啊？嚟咗好耐啦。係。咁我做咩啊？好冇，一半公一半私啦。個細路女咧，佢成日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我睇下個靚妹醒未啊？會好啲㗎。我係做差人嘅，我俾人懷疑同一宗謀殺案有關。咁你有冇做到啊？我梗係冇做啦。咁仲有咧？我懷疑我俾一個叫做五指殺人組織追殺。咁仲有咧？我懷疑我後母想謀我爹哋嗰啲家產。咁仲有咧？真係又愛又恨。你唔信，所以咪叫我親口同你講咯。